唔好俾佢見到啲10蚊先。得返1張啫喎，1蚊，但係喺你嗰度有2張1蚊。冇喎，俾佢聽冇咯，淨係得埃及幣。收工啦嘛，好多旅遊包喎，後面。哦，啲顏色幾靚。飛落嚟啊！嗯。我呢度已經拉近點靚喎。係咩？咁我影啊。快啲。得啦。你望下，你影我係，好似同一個位。我哋會唔會去隔離嗰度啊？就係。唔知。4分鐘啊嘛。可能係哈布。係咪啊？係，你睇下咪咁樣。係類似。應該高啲嘅，都試下。呢個肯定突然間唔止10蚊。佢應該講語上講咗俾你聽啊。講咗我哋俾幾多錢。嗯。聽啦。嗯。佢哋好容易有默契啫嘛，我哋唔識聽到乜。嗯。即係30。聽啦。嗯。佢哋又幾得意喎，揾錢咧，唔係一個人揾喎，全部一齊揾嘅喎要，即係唔係淨係自己一個賺嘅喎。睇住一級喺度。影幅咩啊？影幅搬。撳緊喎。撳咗啦。你行先。但係你去咗條邊個？Nice view。你呢？頭先咪影嘅。你啦。係啊。正常咧。OK。放過。呢度上面啲窿啊！我影緊你啊！呢度上面啲窿啊，諗住幫你影。唔使啊，唔好搞我。你唔好掛住影我啦，我影出嚟而家有啲嘢。啊，好熱啊！哦。咩啊？